大家好啊！而家又係我哋香港嘅時間中午嚟嘅。呢隻係我其中嘅一隻貓。大家好，我同佢打埋招呼，為大家。係啊，呢個入咗鏡喎。呢個呢，佢走咗去自己玩啦。我哋一度影翻呢隻先，呢隻呢就叫雪雪。係啦，佢係女仔，咁啊恭喜佢喎！而家咧應該佢有4個零月嘅身孕啦，即係大咗肚啦。咁遲啲咧，我再影俾佢影俾大家睇啦，或者到第日佢生咗之後咧，再會影，但係一度都會影住佢嘅。咁佢而家休息緊嚇，佢因為咧有時成日唔係好舒服啊，瞓得屈埋個身就要咁樣攤開瞓開啲咁樣嘅。好啦，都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收看，記得俾 like 我哋同埋俾我啲小貓貓啊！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再見。